YouTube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我哋考完呢、一個運輸署的士考試 pass 咗之後咧，佢就要上呢個職前課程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荃灣嘅南豐中心理建駕駛學校咧，去嗰度上堂啦。咁呢度咧就大概係700零蚊，好似900零蚊兩堂，咁就400幾蚊一堂嘅。而家我哋就去理建嗰度上啦。Let's go. Banana domo chico chico, big falls, kata verlo vigo vigo, nundo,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, kono, lungos e mi fiat, kalata verlo piag. 咁南豐呢一間理建駕駛學校咧，就係喺16樓嘅。咁啊，大家聽到我把聲，知道幾咁攰嘅，因為佢哋嘅堂咧係朝頭早9點上。咁而家駕駛學校出邊咧係非常之多人等緊，間學校都未開門，俾大家睇下。見唔見到啊？今日要上2堂嘅，上完2堂先至可以去運輸署嗰度吸翻嗰個咩的士營業證咁樣嘅物體。咁而家咧就係等緊我 friend 到阿 Billy， 9點鐘上堂，而家8點50幾嘅，佢都仲未蒲頭。希望佢唔好遲到啊，因為好似話遲到唔知超過幾多分鐘咧，就要重新再報過。你有冇聲嘅支咪？都有，好耐冇試咁早起身，真係好鬼攰。個人咧平時習慣10點零先醒，11點返到公司。咁由於課堂上邊咧就係唔俾錄影啦，唔俾影相嘅，咁我只能夠咧就喺課堂開始之前咧，咁就偷偷地影咗張環境相俾大家睇啦。大致上裏邊就係咁啦，一人一張凳啦，張凳會有埋台嘅，跟住講師咧就喺出邊嗰度就講 PowerPoint 啊，播下片俾我哋睇咁樣樣啦。咁而家係時間係10點35嘅，而家就係放第一個小息。咁啊，今朝就話我 friend 幾時到咧？終於到啦，就喺呢度摸鹿啦喺度。我哋今日一齊嚟上堂。而家我哋就去食個早餐先，大家樂。我教大家嗌呢個大家樂咧，一定要嗌呢一個魚柳餐。魚柳餐，跟住咧就係魚柳炒蛋，多士。低糖綠茶唔使錢嘅。咁咧一個魚柳咧係唔夠嘅，咁我哋咧要另外呢度咧再加多個魚柳，即係2嚿魚柳。咁啊通粉就唔要啦，係咁多。呢個就係大家樂雙魚柳早餐，因為1塊係唔夠食，大家記得加13蚊嗌多塊。呢嚿包咧係要點沙律醬食，因為個炒蛋咧揀就搭住個魚柳一齊食，呢個係最正確嘅食法。以前都會搽牛油，但係自從大家樂換咗呢隻咁嘅牛油之後咧，就覺得好難食。咁啊早餐啊食完啦，而家翻上去課室嗰度上堂。希望咧就唔好肚痛啊！因為我太早食嘢咧係會肚痛嘅，肚痛又要揾廁所啦。我已經盡量唔好食咁多，平時咧我係會加埋個火腿通，但係今日就為免上一堂突然間要去廁所，所以就克制少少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話咁快咧，而家咧就已經去到中午嘅12點半啦，而家就放 lunch 嘅。咁佢咧就話2點鐘咧要翻去課室啦。咁但係因為頭先我哋10點半咧就食咗早餐，所以而家咧就翻公司度坐一陣。咁所以就應該都唔會食 lunch 啦。咁啊呢個福山都喺度啦。佢嗰啲堂咧，嗰啲教材咧，全部都好 hea 咯，全部都係嗰啲咩鏗鏘集啊、Apple Daily 啊，跟住警訊啊嗰啲咁嘅片咯。其實好多佢都係講嗰啲咩撞車啊，睇分享以前嗰啲片段咁樣咯。真正你話教入腦嗰啲嘢咧，又唔算係太多嘅。希望陣間個考試唔好咁難啊，因為都驚 fail 嘅。但係佢 fail 咗咧，有免費1次嘅補考。咁希望我 take pass。
咁我哋今堂咧就係上咗個基礎課程啦，下個禮拜一咧先至係真正上嗰個的士嘅課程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一定要上呢兩個，上完之後合格啦，有個證書咧，先至可以去運輸署嗰度級翻個的士營業證嘅。咁啊，暫時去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晝再上堂。咁下個禮拜一我哋上嗰個的士堂呢，其實就係同今日呢一個基礎班呢個流程係完全一樣嘅，所以我就冇乜點特別拍到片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哋合格啦，合格晒兩張試卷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去揸的士拍呢一個的士系列嘅影片啦。